前文再續係書接上一回啊。上次我哋講到范三郎就放低個魚僆，應咗個母親一聲就走咗去沖涼啦。嗱，各位可能你聽到呢處呢，難免會問，點解郭丁香走到嚟呢度嘅呢？嗱，而家我就翻轉頭交代一下。先前提到嘅范三郎啊，就係呢個白衣婆范大娘嘅獨生仔，今年17歲。咁佢好早就死咗老豆啦，因為窮啊，所以兩仔啦就住喺呢間爛廟樹，平時係靠打魚捉蝦同埋撈一啲水面嗰啲漂浮物為生。尋日傍晚，范三郎就托住一條8、9尺長嘅撈鈎就去到河邊，佢諗住睇下河上邊有咩蒲住嘅嘢可以撈翻嚟賣嘅。當佢啱啱捲到褲腳嘅時候，忽然間佢見到上游嘅樹啊，有一個青布包裹咧，一路咁順水流落嚟噃。范三郎啊，當然高興啦！果然有料到呢趟。佢望望個青布包裹，咦，都幾大噶噃，講唔定今日會發得橫財都唔定。咁佢嗱嗱聲啊，拎起個撈鈎，念手念腳咁啊，掹落去咯噃。當佢掹到落去嘅時候，嗰嚿用青布包住嘅嘢就啱啱流到落嚟。咁啊，范三郎拎起個撈鈎，伸長手出嚟一搭，嗰嚿嘢俾佢搭住咗。呢陣時佢慢慢咁拉條竹篙，將嗰嚿嘢拉埋嚟咯噃。拉到埋嚟腳邊，咦，乜咁大嘅？只見呢嚿嘢啊，外邊用青布包到實一實。想知道裏邊係啲乜嘢呢？要解條繩先知嘅。咁范三郎啊，解開個繩鏈，伸隻手入去揞啦噃。一伸手入去揞嘅時候，突然間一陣香氣喺嗰嚿嘢嘅處滾出嚟。哇！呢種香味啊，佢從來未聞過嘅。哇！乜咁香嘅？佢出嚟咁用個鼻去索，真係好香噃。呢陣時佢只恨爹娘小生個鼻哥窿，巴不得將所有嘅香氣全部索晒個土樹。佢出嚟咁索咗一陣之後，佢嘅心諗：咪住，等我解開佢睇下咩嚟先，咁香都有嘅。范三郎就將嗰啲繩一圈一圈咁拆開咯噃。當佢拆剩最後一圈嘅時候，佢聽到啪聲下，綁住嘅嗰嚿嘢啊，成嚿彈開咗。當堂嚇咗佢一跳，佢仔細一睇，咦呀，邊係咩筍嘢啊？原來係一具藍絲。范三郎啊，定住眼咁望住呢具藍絲。只因水浮絲對佢嚟講已經唔係咩新鮮事啦，但係今日所見到嘅呢具藍絲呢，同往常見到嘅有啲唔一樣。呢具藍絲啊，個頭殼嗰處呢就枕住一束蘭花，而呢束蘭花呢就啱啱將佢塊面啊托出水面。另外喺手腳嗰處呢，又都係有4束嘅丁香花托住嘅。再睇清楚屍體嗰塊面，乜講落亦都奇怪噃。佢塊面呢冇第啲屍體咁難睇，望真下就好似瞓着咗咁。而且藍絲嘅模樣呢就生得好標致，十足個女仔咁。范三郎見水浮絲亦都算見得多咯，但係佢第一次見到咁靚嘅屍體，個心就難免諗咯噃。睇落去真係好似睡美人咁噃。好啦，既然你咁靚，我就小心啲拖你上去埋咗你啦。嗱，各位，范三郎啊，雖然係後生啊，但係佢每一次見到水浮屍嘅時候，都會小心翼翼咁將呢啲屍體啊拖上岸，掘個凼埋咗佢嘅。有啲同行就笑佢啦：三郎，你係咪想積翻啲陰德啫？范三郎就回應佢哋話：切，我理得佢陰德好陽德好啊，我淨係識得死人生人都係人啫嘛，係人都應該要有個鬥噶。
嗱，生人個竇咧係自己搭嘅，而死人嘅竇咧係人哋幫佢搭嘅。咁如果我唔幫人搭，咁啊將來我死咗，咁啊冇人幫我搭竇咯。所以呢次佢見到水浮屍啊，佢亦都打算將佢拖上岸，掘個凼埋咗佢。咁佢平時搬運呢啲屍體嘅時候，都係用兩隻手穿過個屍體嘅胳肋底，然後慢慢咁拖佢上去嘅，唔係將啲屍體拖到甩鞋甩褲呢，就係甩皮甩骨。咩事因有啲屍體喺水裏邊咧浸得太過耐咯，咁樣一拖難免呢甩皮甩骨，呢啲亦都好正常嘅啫。只但係范三郎見到呢個睡美人，哎呀，佢真係唔忍心咁拖佢發，所以呢次呢，佢就劈開隻撓鈎，一隻手呢就穿過佢嘅頸，而另外一隻手呢就穿過佢膝頭哥，好似抱個人上床咁，將呢個屍體呢慢慢就抱上去大基嗰處咯。咁佢放低呢個屍體之後，四圍咁望，佢想揾一笪埋呢個屍體嘅地方。咁啊，見到冇幾遠有個山崗，啱啦。咁於是佢就孭起呢個屍體，一路咁行過山崗嗰邊咯。行行下，佢突然間發覺個屍體好似軟腍腍咁嘅，而且越孭就越輕。范三郎就擰轉頭望咗一下，冇嘢噶。佢又行咗幾步，個屍體嗰啲頭髮俾啲風一吹，有一執呢仰落去自己塊面處擋住自己。咁於是呢，佢就順手將呢執頭髮呢就撥翻去後邊嘞噃。點知道佢隻手一伸去後邊嘅時候，突然間就覺得隻手唔知俾咩咬實。佢擰轉頭一睇，哎呀，原來咬住佢隻手嘅係自己孭住嘅嗰具藍絲。哇！當堂嚇到范三郎啊，面都青晒。佢即刻就將佢藍絲啊放落地下，想話發咗就走咯噃。誰知呢個藍絲啊伸隻手出嚟揦住佢雙腳，而且把口咧不停咁喺處噏：救我！救我！救我！喺呢陣時嘅范三郎啊，走又走唔到，之但係企喺處咧又慌。總言之咧就周身打震，個牙膠啊格格響。就喺呢陣時，個藍絲又開聲咯噃：救我！救我！我而家救你啦！我而家救你啦！佢一邊講一邊踎低身，將隻手指呢就伸去個藍絲個鼻嗰處咯。咦，隻鼻有啲熱氣噃！呀，到底你鬼定人啊你？呢個藍絲冇出聲，范三郎嘅心慌啊！佢鼻哥窿有氣㗎噃，得救唔救佢好咧？佢到底人定鬼啊佢？如果你話唔救佢，咁如果佢死咗，變咗真係嘅鬼過嚟揾我，哎呀，今日仲得人驚。諗到呢處，范三郎就對住呢具屍體話：嗱，我而家嚟救你啦吓，我孭你翻去我屋企，到時有啲咩你唔好揾我啊吓。咁佢一邊講就一邊將呢具藍絲又是孭翻上背脊，沿住來路呢就翻屋企啦。翻到去，咁個老母見佢孭住個人翻嚟，唔使問啦，肯定係浸親噶啦。嗱嗱聲啊過嚟試下佢個鼻有冇氣，撳撳個手腕上邊嗰個脈搏，睇下識唔識得喐。咁啊見到呢個人鼻哥窿嗰處有氣嘅，隻手腕嘅脈搏又識跳，咁即係有得救啦。於是兩仔乸就夾手夾腳，就將佢扶咗上張床嗰處。呢陣時啊，范三郎就立時間諗起，哎呀，個撓鈎好似未攞翻嚟噃。於是就交代個老母幾句，咁自己走去河邊嗰處啊拎撓鈎。個伯爺婆見個仔救翻嚟嘅呢個人周身都濕立立，神志都仲未清醒嘅，於是啊抄個仔嗰啲衫就幫佢換咯噃。點知道唔換猶自可，一換就嚇佢一跳。我仲以為佢係男人嚟添，原嚟佢係個姑娘。哎呀，菩薩保佑，菩薩保佑啊！係噃，唔通係天賜良緣？哎呀，阿彌陀佛，阿彌陀佛，今次整定我個仔有福噶咯。諗到呢處，
個白爺婆嗱嗱聲走去倒盆水，幫床上邊呢個人抹啦噃。點知道呢個男人呢，嗰塊面越抹呢就越似女人，越抹就越靚。啊！搞到呢個白爺婆心花怒放啊！雖然佢係30歲守寡，乜到而家已經隨娘伴到50歲，一早就好想能夠抱翻個孫。但係個仔呢，好似成個細路咁，都唔立品嘅。嗱，人哋有錢人家15、16歲就已經仔女一大竇，而自己個仔今年都已經17、18歲咯。論年紀啊，當然要成家立室啦。但係諗翻起自己屋企又咁窮，唉，邊有女仔溝啊？因為呢件事啊，卒之無日都搞到個白爺婆個心啊囉囉亂。嗱，今日就唔同啦，個仔啊無意之中呢就執咗個大姑娘翻嚟，咁點解唔想方設法撮合下佢哋兩個呢？望落去呢個姑娘仔啊，似乎比自己個仔大幾歲。人啊生得瘦咗啲，但係唔緊要啊！一文錢都唔使花，白執嘅，點解唔試試佢啊？呢個白爺婆咧就下定決心，一於係咁話。嗱，各位聽到呢處咧，大家應該都知道啊，呢個所謂嘅藍絲呢，實際上就係郭丁香，因為先前呢就投河自盡，但係落到去之後啊，就有神靈相助。令到佢平安冇事啊，嚟到范三郎屋企。嗱，話說呢個白爺婆啊，佢仔仔細細將一直昏迷不醒嘅郭丁香用張爛棉胎呢就包到實，然後呢嗱嗱聲去隔籬呢就煲薑水同背翻乾嗰啲衫褲，咁等個仔翻嚟之後啊，就唔俾個仔認出佢係女人。當然咯，佢亦都冇打算將自己嘅諗法話俾個仔聽。先盡管佢係執翻嚟嘅，但必須要搞清楚呢個女仔呢，究竟係有夫之婦啊，抑或孤身一人，抑或失足落水，定係投河自盡嘅呢？如果係投河自盡嘅，咁仲要搞清楚點解會有輕生嘅呢種念頭至得噶。另外啊，仲有一樣嘢係相當之重要嘅，就係必須搞清楚佢係官府嘅千金，抑或係老百姓嘅民女。咁如果係官府嘅千金呢，梗係唔夠膽要啦。嗱，話說郭丁香啊，一直處喺半昏迷之中，咁盡管隔1、2個時辰，佢都會唉咁呻一聲，但係呻完之後呢，又瞓着。呢個白爺婆喺個旁邊足足守咗一晚，咁直到個仔食完早飯，準備出去做嘢之前啊，都仲未醒噃。呢陣時，個白爺婆就摸咗摸郭丁香嘅額頭，又伸手摸摸自己嘅額頭，都差唔多啫，冇燒啊。於是，一邊做自己嘅嘢，咁間中就過嚟裝一裝，睇下郭丁香醒咗未。乜眼睇住差唔多要煮中午飯，啲人都仲未醒噃。咁白爺婆心諗，自己煮飯係要好長時間嘅，冇人睇住佢唔得噶。所以佢就打算叫個仔翻嚟幫手睇實，自己去煮飯。嗱，咁個白爺婆出咗冇幾耐咧，郭丁香就醒啦。咁佢擘大雙眼，睇見自己呢喺間爛廟樹，並且誤認為自己已經落到去陰曹地府，又將白爺婆叫個仔就聽錯成叫黃張郎。嗱，郭丁香點解嚟到呢處呢？我就已經交代晒啦。好啦。咁話住個白爺婆叫個仔出去沖乾淨個身。咁范三郎出咗去之後，呢個白爺婆啊，先至詳詳細細咁講咗郭丁香被救嘅經過。而郭丁香呢陣時先恍然大悟，原來自己啊係喺蘭花同埋丁香花嘅保護底下呢，足足漂100幾里先嚟到虎牢關呢個地方。嗱，呢度講到個虎牢關呢，就喺而家河南省洛陽市。嗱，閒話就唔講佢。郭丁香聽完佢被救經過之後啊，唔單止又冇多謝佢兩母子，反而仲調翻轉頭埋怨佢哋多管閒事添。呢仲有好幾次啊，趁佢兩母子唔為意嘅時候，仲想跳河死。咁好在兩母子呢就及時發現，
勸嚟勸去，勸到好多日，郭丁香咁先打消咗死呢個念頭。呢一日，個白耶婆又是同郭丁香傾偈啦，只見佢一邊傾一邊噏啦噃。人生在世呢，可以講係生死由命，富貴由天㗎。如果你條命唔該絕嘅呢，你跳10次8次落去都唔死得噶。唉，你咁樣做呢，又難為自己，又難為人哋。如果壽命已盡，命該如此咯，洗手盆或者屎凼啊，一樣都會浸死人噶。嗱，閻羅王呢，3更叫你死，佢就唔會留你去5更噶。呢啲都係條命整定嘅啫嘛。呢嗱，你睇下你自己啊，一紮蘭草，2紮丁香草托住你喺條河嘅樹，係咁飄，係咁飄。你都知啦，黃河啲水啊，好得人驚噶嘛，又急又深，嗰啲浪又大。哎呀，諗起啊都打冷震啊！嗱，佢托住你飄咗100幾十里咯，到咗我呢樹乜事都冇嘅。你話啦，呢啲係咪條命整定嘅啦？我就話係啦，呢個直頭呢真係菩薩保佑，老天爺安排噶。所以話呢，你同我個仔呢真係好有緣嘅。呢個白耶婆唔停口咁喺樹噏，乜郭丁香聽聽下咧，又覺得好似有啲道理噃。於是就對呢個白耶婆話：大娘，可能我郭丁香命不該絕，或者我同大娘以及三郎係前世有緣啩。不過呢個絕冇可能係分配之緣。如果大娘同埋三郎唔會用婚事相逼，咁我丁香願意同三郎結為異姓姐弟，一邊教三郎讀書，一邊開間小食店維持生計。唔知大娘嘅意思點呢？白耶婆就話：咁啊，大娘，我喺黃家做新抱嘅時候識煮幾道菜，咁我未嫁之前呢，我屋企呢又學識整龍鬚麵。嗱，虎牢關呢個地方客商咁多，我哋整間小食店喺樹，一定可以揾到錢嘅。另外呢，三郎佢呢又聰明，人品又好，又好學又勤力，只要佢用功讀書呢，一定金榜題名。嗱，大娘，一旦三郎功成名就嘅時候，我一定應承你，我同佢結為夫妻。不過最緊要佢唔嫌棄我就得啦。當然啦，如果三郎另有門當戶對嘅意中人嘅，咁我呢個做姐姐嘅，亦都一啲怨言都冇，就當我係報答你哋嘅救命之恩啦。個白耶婆聽咗之後好高興啊！佢話：有咁嘅好事，我兩母子啊高興都嚟唔切啊！唉，邊有話唔同意噶？如果三郎佢呢有一日真係出人頭地嘅，你就係我哋范家救苦救難嘅觀世音菩薩啊！好啦，各位，你欲知後事如何，就且聽下回分解。